Tips。生活喺繁華嘅都市，好多人都生活忙碌，每個人嘅步伐都係匆匆忙忙，人與人之間都有一定嘅疏離。城市之中嘅疏離感，往往會為年青人帶嚟孤獨感、焦慮同埋抑鬱。相反，如果能夠喺家庭或者社群團體建立到強烈嘅連結感嘅話，就能夠有效緩解負面情緒，預防精神疾病。心理學有研究表示，如果青年人參加感興趣嘅社團、社區活動或者義工服務，就可以同其他人建立連結，從而去促進精神健康。究竟呢種講法係唔係真嘅呢？喺2年幾之前，有班年青人透過青衣女青年會連結埋一齊，成立咗真業社，鼓勵青年人癲住做自己。究竟呢個真業社係會令人快樂，定係令人發癲嘅呢？我哋不如一齊睇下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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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真業社就係一個想扭轉傳統嘅地方，真同業兩個字加埋就係癲。我哋就係想令社區體驗年輕人衝勁，同大家一齊癲住做自己。香港基督教女青年會。你覺得真業社係啲咩嚟㗎？真業社係咩嚟？真業社係算一個團體啦。真業社係咩嚟㗎？你覺得真業社係咩嚟㗎？真業社係一個可以俾叫做俾年青人可以去癲，可以去玩，即係可以發揮自己一個地方咯。我覺得真業社咧係一個地方咧，俾年青人咧去打破呢個社會嘅一啲框架啦，又或者係俾佢哋實現呢個夢想嘅一個地方。俾我哋做一啲我哋平時唔敢諗嘅嘢啦，做一啲好癲喎，但係就我哋想嘗試呢樣嘢咁樣。就係一班人可以將一啲平時唔夠膽講嘅嘢啊，平時唔夠膽做嘅一啲嘗試啊，咁當你提出咗個諗法之後，我哋就一齊去嘗試挑戰唔同嘅事情，去突破呢啲咁。我覺得真業社係一個新對青年空間嘅新嘅想像咯。佢係一種可以俾社工啦同埋青年一齊去做一啲嘢嘅一種想像嘅實驗嘅空間咯。我覺得真業社對我哋嚟講係個大家庭啦，佢好多顛覆傳統嘅嘢啦，我哋去做咗好人才仔，成日都會大家一齊翻嚟去做唔同活動啦，甚至只係一個簡單嘅晚飯，所以對我嚟講係一個大家庭。係一班好朋友一齊成立嘅一個社，或者係因為呢個社而令到我哋變成好朋友咯。咁你覺得真業社同其他青少年中心，或者你心目中嘅青少年中心有啲咩唔同嘅地方？我覺得呢度比起其他會更加歡樂咯，因為我去過唔同嘅社區中心啦，我覺得咧其實都比較正經，即係好正常嘅一間社區，但係呢度咧就反而可以俾我哋真係勇敢去試下闖去玩下其他嘢，由即係我哋去主導啦，唔係由社工帶晒出去嘅，即係俾我哋去發揮咁樣咯。我覺得同一般青少年中心好唔同嘅地方咧，以往青少年中心咧都係由社工啊，佢哋搞啲活動，等啲年青人去參加啦。通常都係一啲譬如穿珠仔啊，又或者係扭下霓虹燈嘅活動啦。但係真業社呢個地方咧，佢就有好多啲彈性咧，去俾年青人去想搞佢哋搞嘅活動，然之後咧再大家一齊搞個活動，俾其他年青人參加。我覺得以前嘅中心啦，係社工叫我做咩我就做咩啦。咁但係喺真業社之後咧，就係我哋想做乜嘢，同個社工講，睇下個社工有乜嘢可以俾到我哋咯。即係可能有咩資源啊，有咩場地啊，有冇錢啊，之後去俾我哋做我哋想做嘅嘢咯。
一開始如果對我嚟講啊，社區中心可能只係可能俾人嘅感覺就係俾一啲有問題嘅青年去返啦，又或者你唔會無啦啦百事嚟到嘅一個地方，又或者可能你去學興趣班先會嚟一個地方啦。但係我覺得真業社係完全同呢啲係冇關係啦，係第二樣嘢嚟嘅，即係一個好開心去嚟到，佢會接納任何唔同嘅人啦，亦都唔係話for一啲問題青年，係所有人都可以嚟參加嘅一個地方咯。中意呢條片嘅你記得 like 同 share，仲要 like 我哋嘅 Facebook，follow 我哋嘅IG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